咁啊，我哋今次咧就係嚟到呢個叫做雪地試駕嘅地方。咁一朝早咧，我哋已經嚟到大興安嶺嘅一個草原地方。咁而家出邊咧就白雪茫茫，就好凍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會進行一個試駕環節啦。咁就體驗一下響雪地上面咧就揸車嘅感覺，同埋一啲操控嘅技巧。咁而家出去啦，因為好凍，拉翻拉鏈先。雪試駕咧，而家就啱啱開始咧，就係試駕一架 X5 嘅，咁呢架3.5一樣，即係講真一定嘅4驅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試一啲譬如繞嗰啲雪糕筒啊，一啲其實講真好難喺香港體驗得到嘅駕駛方式咧。譬如你而家一路行緊咧係啲大約2-3寸深嘅雪嚟嘅，同埋咧而家咧係識咗一個叫 traction control 啦。佢直情體驗成架車喺4驅時候喺雪地行嘅側滑路面嘅情況。喺香港咧就冇呢啲咁嘅好玩嘅雪地，因為一路行咧係左折右折嘅。其實成架車咧又估唔到揸得好定喎。好啦，而家叫做一個雪地嘅 brake 測試。首先我哋而家30公里去踩停架車啦，然後咧就60公里踩停架車。哇！幾乎冇炒出力，我線都唔知去邊啦已經。係啦，佢全靠咧都係靠個 ABS 嘅啫。係我諗線咗去，起碼有40-50米啊，有40-50米咁遠啊，線咗。即係你諗下，一個雪地60公里已經係線咗40-50米，幾危險啊！好彩呢度安全嘅。今日上晝咧就係首先做咗個雪地試駕、雪地體驗啦。咁然後頭先咧，我哋亦都行咗一個叫做穿越草原。其實係全部雪地嚟嘅草原啦。咁其實咧一陣間咧，我哋會有一個120公里嘅駕駛，咁就去另一個地點嘅。所以點解個安排？首先俾你體驗咗你試揸雪地嘅感覺啦，或者一啲技巧啦。然後就係再俾你體驗一下揸雪地嘅一個草原。然後好啦，一陣間我哋真係實際去揸個路面120公里，出發嘅呢架。